早晨，大家聽到？好，請大家先合掌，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請大家放掌。今日係2026年1月10號星期六，上晝10點鐘。係美國德州佛教會粵語佛學講座嘅時間。咁我哋係一路講開佛說阿彌陀經嘅。咁點解話加上律解兩個字呢？因為呢，真係如果講佛說阿彌陀經要詳細解呢，根據啲祖師大德呢係好長嘅。咁我哋只能夠了解到一部分，咁所以就加多，尤其是我哋即係咁樣講下呢，就律解，希望大家了解一下咁嘅意思嘅啫。咁經上幾堂呢，就已經講咗個經題同埋呢個作者啦，嘅來龍去脈，呢部經點樣嚟啊？咁而家呢，就正式進入經文啦。咁我哋睇下第一張 slide 啊。經文啊，佢一開始咧係講如是我聞，一時佛在舍衛國，子樹給孤獨園。咁今堂咧，其實即係就係講三句嘅啫噃，即係因為睇下點解會講咁短呢？咁每一句咧都有啲典故嘅，咁啊講得長啲，所以經文咧就講三句。咁首先就係解釋如是我聞呢四個字吓。咁如是我聞，睇下下一個 slide，佢係點解會開經嘅時候得四個字開始呢？就係因為釋迦牟尼佛入滅嘅時候，阿難尊者咧就問佛啦：哇，佛講咁多經典，咁以後一齊集埋要寫低佢先得噶。咁我應該點樣寫啊？佢一開始係點樣講啊？咁問啊釋迦牟尼佛啦，以後集結經典，第一句點樣開始呢？咁於是乎，釋迦牟尼佛梗係啦，有問必答，佛就無所不知噶嘛。咁你問，咁就答。佢話如是我聞，即係四個字。咁所以所有佛經咧，大家讀過好多佛經啦，有金剛經，有楞嚴經。總之經典開始就係如是我聞四個字開始啦。咁佢裏邊係咩意思咧？就係話我阿難尊者親耳聽聞佛所說呢部經典嘅，你哋大家唔使懷疑呢部經係真定假，係我阿難尊者親身聽到嘅，所以而家寫翻出嚟，大家就放心去讀啦。咁個意思，因為當時釋迦牟尼佛入滅係阿難尊者做近事者嘛，即係佛去邊度佢就跟到邊度，更何況佢係入滅咯，話明咁啊更加侍奉左右啦。咁佛所講嘅經典，阿難尊者都聽過噶啦，咁就佢講佛講話。如是我聞嗰個我呢，就係指阿難尊者，因為當時係阿難尊者問嘅，所以所有以後經典呢，我哋睇到有如是我聞呢，呢本係真正佛所講嘅，而且係阿難尊者親耳聽聞到嘅，所以係值得信嘅，就唔係啲偽經啊，有人作啊，或者
誒去改加加減減又執藥咁呢部經執幾句，嗰部經執幾句，咁嗰啲咧就唔係真正佛所講嘅佛經咯喎，因為如果你改過，咁即係唔係佛講噶啦。又或者你好似執藥咁樣，所有經典都係佛講噶啦，所有藥材中藥都好噶啦，我啊執呢樣執嗰樣，整埋一味，咁就唔得嘅。啊，我哋成日講舉例，假設你買部 Toyota，OK，咁 Toyota 係咪有 SUV 啊？係咪有房車啊？又有即係啲大卡車諸如此類。咁你將 Toyota 出產所有車，認為佢嗰架 RAV4 佢 SUV 個轆好，攞四個轆出嚟。睇見架房車個軚盤好，又拎個軚盤出嚟。拎到 Toyota 第三種車，你又拎張凳出嚟。總之集合埋一齊就撈埋佢，就變成一部。呢部最好啦，因為 Toyota 全部所有車最靚、最好、最實用，我都攞咗出嚟個零件，而家構成一部車。咁你話呢部係咪叫做 Toyota 嘅車咧？係咪佛說嘅經典咧？肯定唔係啦，Toyota唔放過你啦，你唔好用我個名添啊！整衰我個名，你冚唪唥製埋一部車，唔知喐唔喐得都唔知。OK，所以咧，我哋千祈唔好讀嗰啲又話匯集本撈埋一齊又話修改啲偽經咧就冇如是我聞嘅。OK，咁就唔好讀，我哋要真正知道係佛所講嘅，就係、如是我聞，就係咁嘅意思啦。OK，咁所以咧，佛講嘅就係對阿難尊者講，而阿難尊者咧係過耳不忘嘅。古時咧，因為個心清淨冇咁雜即係冇咁多去引誘我哋即係咁樣啊。今日又點 YouTube，聽日又去查 B，後日又去邊度去邊度，即係幾多引誘，即係咁嘅意思。以前食完飯就坐喺個樹林度去思維佛陀所講嘅，或者係靜坐參禪，個心係好清淨嘅，所以係特別容易開悟，容易證到佛所講嘅佛法正做阿羅漢啊！即係你睇下舍利弗一聽到真係幾句佛所講嘅，佢就即刻開悟啊！即係真係證到阿羅漢啊！舍利弗嗰啲慧根真係古時係咁嘅。但係一路到末法咧，我哋而家末法時候咧，所有我哋嘅眾生咧根基都係比較即係漏劣冇以前咁清淨、咁慧根深厚所以好多講極都唔明，明咗又唔去做，做又懶懶閒閒，即係總之就係比較流劣啦。即係呢個就釋迦牟尼佛都講噶啦。一路落去咧，就變成末法啦，啲眾生咧就越嚟越差噶啦，即係咁嘅意思。咁但係阿難尊者咧，所有經典佢聽過都記得晒嘅。你話真係，我哋唔好話咁多經典啦，淨係念阿彌陀經都要搞一排先至念得出嚟係咪？即係咁嘅意思。咁大家知唔知道阿難尊者點解出家呢？因為佢細過佛陀，雖然堂兄弟啫喎，但係細成廿幾年嘅，即係佢先出世，佛陀已經成佛啦，講咗經典啦，佢先正即係做人佛要度佢，佢結果呢就肯出家，但係佢有一個條件，大家知唔知阿難尊者點要佛陀咩條件佢先出家啊？佢話佛陀
你成咗佛，講咗咁多經典，我就咁遲出世，乜都聽唔到。而家中途走入嚟，繼續聽你向前再講經典，咁後邊嗰啲咪斷絕和重？我唔知道你後邊你前即係成咗佛到而家講咗咩經，每部經講咗乜嘢，完全唔知道。阿彌陀佛，對唔住啊。咁咧，佢就要釋迦牟尼佛重新佢成佛之後，你講過乜嘢經典，講翻一次俾我聽，講到今日為止。咁我就喺你身邊啦。以後你再講咧，我就全部聽到晒啦，亦都可以接軌啦。即係你係點樣教化由深至淺，由淺至深，我都知道。否則咧就斷絕和重。哇！你話柯難尊者幾有慧根，幾聰明啊！即係佢能夠咁樣嚟到話俾佛聽，要釋迦牟尼佛重新再講一次，為佢施加補習，即係咁樣。你話柯難尊者真係寫咁多經典，所以佢乜都得嘅，乜都聽到。咁以後經典呢，就真係如是我聞啦，全部都係柯難尊者聽過晒噶啦，大家唔使懷疑我放心去讀啦，即係咁樣。好啦，咁下邊嗰句呢，而家就睇唔到啦因為過咗啦第一張 slide，佢就係講一時佛在舍衛國。咁而家解釋一時先，一時佛在舍衛國，咁即係話如是我聞，柯難尊者聽聞啦，我係咁樣聽到嘅。咁喺邊幾時聽到啊？你喺邊度聽到啊？咁柯難尊者亦都有問嘅喎。其實一時咧，亦都係佛釋迦牟尼佛話俾柯難尊者聽嘅。跟住咧，你就唔使講幾時幾日喺某某地方，即係大概就唔需要講，你講一時得啦。咁喎，咁我哋而家嚟探討下呢一個一時一時係代表時間上咧巧妙嘅配合，係啱啱。咁究竟幾時啊？總之係啱啱啱啱好，即係咁嘅意思。所以咧就冇註明某時某日。正如我哋大早先合掌三稱，跟住就話2026年今日係1月10號喺美國德州咁，即係講到好長好浸，大家先知道呢一個時間同埋嗰個地點。但係以前唔係噶嘛。睇下啦，故此沒有註明某年某月某日，點解呢？因為佛咧，釋迦牟尼佛咧，總之係佛咧，每一尊佛都係九法界嘅教主，佢要對住九法界嚟教嘅，教佢哋學法或者做乜嘢點樣九法界即係除咗佛加埋佛就有十法界啦，大家都知道啦，係咪？有聲聞，有緣覺，有天人，有人，有餓鬼畜生，總之九法界。咁要講經說法嘅地方咧，範圍又好大喎。有時係上天說法，好似為佢嘅母親佛陀為佢母親要上兜率天講嘢。有時就多數喺人間啦，當時人間咧就冇車坐冇飛機坐，佛陀只能夠係咁行，係咁行。OK，咁行呢條村又去嗰條村，即係每度呢個國家嗰個國家咁樣去啦。咁一時又喺龍宮，又要化身入龍宮嚟到說法，咁變咗咧，而且各地嗰個紀力即係因為佛嘅地管教嘅地方咁大，又上天又落地又入海而且時間每一度地方上天可能佢計時間又唔同嘅。上天一日等於我哋幾廿年咯，佢去咗7日即係佛陀去咗7日，上翻落嚟幾廿年，即係咁樣講。咁所以冇辦法話係邊一年邊一月邊一日，因為個個地方都唔同計法。OK，地方亦都咁大，所以咧就只能夠話一時。
咁就意思係話好巧妙嘅啊！你哋大家聽到而家佛陀係教化邊一度嘅眾生，咁只能夠係應佢哋嘅根基嚟講嘅啫，咁啊叫做一時。不過再詳細講落去，我哋仲有得解釋嘅。下一張 slide 啊，嗱。各地嘅紀年曆法又唔同啊，係啊，事實而家都知道啊。譬如中東啊、波斯啊，佢計法唔同嘅。我哋喺中國都係啦，又有舊曆，又有新曆，因為新曆係西方計算，我哋計嘅就計農曆，所以而家過年咯，都係計年初一啦，係咪？出年係咩年啊？隻馬仔跑到嚟咯喎，又馬年，即係用12生肖。咁外邊又冇呢啲生肖嘅。所以你話點樣講呢？所以係好難講嘅，所以係好難話喺一個地方嚟到講清楚啊！我係馬年啊，係咩某時某日時辰啫，咁樣講，你去到外邊就唔知你講乜，OK？咁只能夠抽象用一時嚟作代表。你話佛陀幾有智慧係咪？但係就係因為用一時，我哋再深入了解呢個一時嚇。咁樣咧，仲顯得意義更加深長喎。咁啊，點解咧？明明一時你都好籠統，係咁樣，即係講一時就冇講清楚幾時幾日。今日係2026年1月10日，你都冇咁講清楚。我真係唔知你究竟喺宋朝喺唐朝咁樣，你求其講一時，明明係好籠統噶啦，點解又會顯得意義更加深長咧？更加好，即係話。你講明白咧，就更加唔好。咁啊，點解咧？啊，其實真係意義深長噶。佛講嘅真係唔係我哋眾生能夠深入了解到嘅。不過我哋再下一張 slide 就講到點解一時會更加意義深重過講出2026年1月10號啦。嗱，個原因就係話佛嘅教化係無心嘅。因為佛已經即係入滅啦，已經係即係話咁樣，或者嚟教化眾生，佢係完全唔會本住我要追住邊個要教邊個或者係我知道邊個唔掂啦，我嚟點化佢，親自嚟教化佢。佛係無心嘅，只係成日隨時隨地都係大慈大悲，你邊個問佛陀，你邊個求佛陀，佢都應你，佢都能夠令你安穩，令你心安，即係大慈大悲嚟救度你，佢係無分彼此嘅。咁即係話佢係應眾生嘅根基嘅需求而說相應嘅法門嘅。咁點樣為之應根基呢？就係因為眾生宿世善根嘅成熟啊，即係眾生咁有啲善根啦，有啲慧根啊，宿世你以前修過乜嘢，或者見過佛，或者係禮佛一拜過或者稱念南無佛一聲，咁就即係種咗善根噶咯喎。咁嗰粒種子慢慢成熟。咁咧自然咧慢慢成熟咧，就有一種好渴望，即係對佛法或者係對佛所講嘅有一種期望，希望能夠聽到佛法。咁對呢種根基嘅基感嘅要求咧，佛就作出相應嘅教法啦。即係話你有乜嘢疑惑或者有乜嘢需求，咁佛咧。梗知啦，就對住你啱啱所問嘅，心裏所想嘅，就作出相應嘅教法，唔會話好似我哋對住一啲人，又唔知佢諗緊乜，都唔知點教佢，又唔知佢底細，咁你求其蒙查查對住係人都講佛法，佛法好，佛法妙，佛法呱呱叫，哇！咁你講完人都唔知你講乜。即係咁樣，因為你講唔正佢心裏邊所諗、所希望嘅嘢，我哋係唔知嘅，又冇他心通。
所以我哋說法咧，同法師或者佛更加啦，即係冇得比嘅。你想度人咧，係即係都係要諗下先啊，最多係即係贊成一下嘅啫。但佛唔係啊嘛，佢係無心嘅，但係隨時隨地個心都係大慈大悲。咁你有根基上嘅需求咯，你嘅種子已經開始成熟啦，佛亦都知道，所以咧就對住你唔會揠苗助長嘅，一定唔會。但係需要乜嘢肥料你嘅粒種子發芽到咩地步，需要幾多水分，佛一知道，所以就對住嗰啲根基嚟說法嘅。呢種基感嘅要求咧，作出相應嘅教法嚟講，所以佛咧係無所不知就係咁啦，亦都跟住眾生嘅成熟嘅程度嚟到教嘅。咁我哋再睇下第三章係講最後總結佢個一時。咁如果呢個咁樣一個能感之機，即係眾生啦，表示眾生嗰粒種子慢慢成熟，而家對佛教對佛法有種渴望，就係因為佛或者佢以前係同佛結咗緣嘅，所謂唔知幾世前佢念過一聲南無佛，咁而家就慢慢成熟啦，咁佢自然會生起對佛法有種渴望，有種去要求學習咁嘅機會，能感之機，與相應之法啦。呢邊係講佛啦，佛自然會同你講相應嘅法。你粒種子生到喺邊度，或者你幾多歲，應該學緊幾何微積分啦，定是一加一啦，佢係講相應之法。所以兩個配合起嚟呢，一個能感，一個係相應，係非常之巧妙嘅。大早我哋亦都提過，講一時呢，雖然係冇真實嘅時間寫住喺度，但係其實佢係代表巧妙嘅配合。咁巧妙就係話，而家呢個眾生佢嘅機感慢慢成熟啦，又啱啱遇着佛行到呢條村喎，或者係去到城市見到佛喎。以前你見唔到佛，你點樣問啊？點樣去聽佛法啊？而家我哋就話你喺澳洲，你喺咩都可以用 Zoom 用 YouTube，以前冇噶嘛，真係要行噶嘛，即係咁。咁如果唔係機緣巧合啊，你見到佛又能夠問到，又中意聽，佛亦都知道，就同你講相應之法。你話呢個係幾巧妙嘅配合？天時地利人和係你嘅緣分到啦，即係咁。咁所以呢個一時咧，就代表晒依啲啦，即係能有感之機，相應之法此時此地全部配合得恰恰冚，所以一時咧係有好深奧嘅解釋嘅。咁個原因咧就係用一時啦，呢個係佛能夠說出呢個一時嘅意思啊。好，咁我哋繼續講第二句嘅後邊一時咁啊點啊？第二句後邊係話佛，第三張 slide 係佛在舍衛國喎，佛一時佛在舍衛國，佛在舍衛國。哦，阿彌陀佛，OK。嗱，呢一個標題咧係第三個標題係錯咗嘅嚇，咪擺翻第三啦。佛在紫樹給孤獨園，呢個係後邊嘅，佢漏咗呢一個，應該係佛在舍衛國。OK，咁解釋佛在舍衛國嘅，呢個漏咗佢即係擺錯咗。佛係釋迦牟尼佛。
舍衛國，佢話佛在舍衛國嚇。嗱，而家當我改佢先嚇，佛在舍衛國唔係指樹給孤獨園，呢個係再後邊嗰個標題嚟嘅。咁舍衛國，佛在舍衛國，舍衛國係波斯匿王嘅首都，亦都係當時印度16個大國之一，國力豐厚，文化發達，環境優美，種種解脫嘅聖賢特別多。用現代嘅語言就係舍衛國就係文化、經濟、政治、人才集中嘅聖地。咁啊，梗係啦！你話一個興盛嘅國家，好多人嚮往噶嘛，等於美國幾多人即係想嚟移民佢又攞晒啲精英，邊度啲大學歐洲嘅、中國嘅冚唪唥走晒嚟佢嗰啲長春藤為讀完就喺度做嘢，即係咁樣。你話波斯舍衛國當時就好似係咁啦。咁而佛在舍衛國，而家佛說經講經說法嚟到舍衛國啦。咁所以波斯匿王咧係大護法嚟嘅喎，當時個國王叫做波斯匿王，同佛咧係好有來往嘅，係常日護持佛陀嘅。咁舍衛國就係波斯匿王嘅首都啦。咁當時印度嘅版圖亦都好大噶啦，大家都知道啦。佢係分開16個大國家，即係佢整個印度分開16個大國家。咁原來唔係淨係中國，即係成日都四分五裂啦，係咪？五胡16國都試過啦，即係有16個國家。咁啊，印度亦都係嘅，即係其實度度都係一樣嘅，都係咁噶啦。OK，咁咧，因為作為一個大國咧，國力梗係豐富先變成大國啦。如果唔係，點會叫做大國咧？係咪？咁啊，人人都會爭住去噶啦。又方便，又啲環境又好。咁啊，特別解脫嘅聖賢喎，能夠學佛解脫嘅都唔簡單喎。OK，特別多，即係喺嗰個國家裏邊。咁所以咧，而家佛嚟到舍衛國啦，就同大家講經。咁所以咧，波斯匿王咧係處處傍住佛陀嘅，即係有事就請教。所以波斯匿王係開悟噶，波斯匿王真係即係因為佛一路教佢，即係佢亦都好對佛法好有研究，好有深入，即係咁，亦都與佛有緣咁嘅意思啦。咁所以咧，而家佛嚟到呢度咧，就住喺舍衛國喎，因為波斯匿王護持啊嘛，咁你住得安穩，就喺度講得多啲啦，而且人才咁多需求，所以就住咗好一段時間嘅喺舍衛國啊。咁我哋再睇下第4張 slide 啦，就真係講到祇樹給孤獨園啦。祇樹給孤獨園，祇樹子樹啊，子樹呢個讀子啊，子樹是指波斯匿王嘅太子祇陀所擁有嘅樹。給孤獨係波斯匿王嘅大臣喎，原來係一個名嚟嘅喎，係須特多嘅別名須特多又叫做給孤獨，係一個名嚟嘅。如果我哋唔讀裏邊啲經文咧，真係淨係話佛在子樹給孤獨園，都唔知咩意思，即係真係噶。原來佢一個係波斯匿王個仔個大子祇陀所擁有嘅樹叫做子樹，呢個又係給孤獨園，原來係一個名嚟嘅。OK，須特多嘅別名，因為須特多非常富有佢係一個長者嚟嘅，亦都係波斯匿王個大臣，而且樂善好施喎，唔單止有錢喎，佢仲好喜歡常常濟貧救濟啲無依無靠嘅孤苦伶仃嘅窮人，
所以大家就叫佢另外一個名啦，就唔叫須達多啦，叫做給孤獨，叫佢即係濟世孤獨嘅長者咁啦，給孤獨長者咁啦。佢因為大臣啊又有錢，所以叫做長者啦。所以呢個花園，但係呢個花園啊，點樣出嚟嘅咧？點解經書會有呢個花園咧？啊，佛喺舍衛國啊，舍衛國啦，點解會指樹給孤獨園喺個花園？而個花園有兩個名喎，一個係指樹，係指波斯匿王嘅太子子陀所擁有嘅樹，即係一個名啦。給孤獨又係佢嘅大臣啊，須達多嘅別名，兩個加埋變成一個名，呢個花園就有兩個名，叫做指樹給孤獨園，即係嗰個花園。咁我哋再探討下佢咩原因啊？原因就喺下邊啦。OK，須達多長者往王舍城朋友家說法。嗱，呢個講指樹給孤獨園嘅由來咯。嗱，咁佢話須達多有次就去舍衛城，因為舍衛城同王舍城啊，王舍城同舍衛國咧係有段距離嘅。啊，我查過地圖咧都要行幾日嘅，即係咁樣以前行路嘅啫嘛，即係咁。原來須達多咧走去行咗幾日，去到王舍城找佢朋友，係雪親啊！原來為佢個仔想娶老婆，就抵中咗王舍城一個老友記個女，咁自己咧就親自行去同老友記講。咁但係去到老友記嗰度，佢就知道佛陀會嚟呢度應法喎。咁就想請佛陀去舍衛國應供啦。哇！咁佢點解會知道佛陀嚟呢個王舍城佢個朋友屋企說法呢？佢本來就去雪親噶嘛，係咪？咁啊，好耐冇見就唔知佢即係點嘅情況啦。都入去之前睇見，哇！全家出動，所有僕人都喺度，一個掃地，一個洗牆，一個清理 driveway 啊，即係咁嘅意思啦嚇。即係冚唪唥打掃，全家出動喎。咁佢就奇怪啊，就問個老友記：喂喂喂喂，佢即係唔係歡迎佢啊嘛？阿 Sir，佢而家嚟訪問朋友，唔使咁隆重啊！咁個朋友話俾佢聽：你知唔知啊？有個佛陀嚟咗啊，同我哋應供啊！我想請佢嚟屋企説法啊，所以請佢嚟應供，跟我哋説法，所以要打掃得乾乾淨淨。你識唔識佛陀啊？誒，咁佢唔知嘅喎，雖然都話聽過下啫喎，聽過下都好叻噶啦嚇。以前因為你行路要見佛陀唔係咁簡單嘅，OK。咁啊，佢話聽過下，咁呢個朋友知佢唔係好熟啦，就介紹佛陀俾佢，因為佛陀好好噶，説法係教我哋學佛啊，學佛法啊。你睇下我而家幾好招呼佢。哇！須達多睇見咁樣，咁就知道佛陀一定有來頭，好犀利噶啦。因為自己朋友都咁隆重去，咁於是乎個心又想咯喎。個朋友都咁樣招待佢，我可唔可以請佛陀？不過要行幾日啫，去到我舍衛國嗰度嚟説法益下啲國民啦佢係波斯匿王嘅大臣啊嘛，咁啊嗰度啲子民、啲人民都有福氣啊，係嘛？唔係淨係為咗自己嚟舍衛國應供。咁呢度講佛陀答應，並派舍利弗大弟子前往安排此事。咁佛陀點解會答應佢呢？佢點樣會見到佛陀呢？嗱，呢度呢，又中間係有段古仔嘅，佢係話而家知道老友記間屋企全身清理啦，清乾淨啦，又詳細介紹佛陀嘅功德啦，佢嘅教化啦。
咁啊令須達多咧好景仰，好景仰啊，直情相信到加零一，所以夜晚瞓都瞓唔着，唔知點樣去見佛陀，然之後開口邀請佛陀嚟舍衛國，點樣搞呢件事？咁啊瞓唔着，淨係想邀請佛陀見一見面，然之後開口邀請佢，即係咁嘅意思。咁因為心有所思，你估佛陀知唔知道呢？佛陀梗知啦，佢知道有人就係須達多嚟咗呢個王舍城嘅長者嚟說親，梗係知啦，就想請我去佢度應供，即係咁樣。咁於是乎咧，佛陀咧就喺夜晚，因為佢瞓唔着啊嘛，須達多，佛陀就放光將啲佛光射到落佢張床度，即係入屋、入房、入窗。咁須達多覺得奇怪，點解窗外會有咁光嘅射入嚟嘅？就出去睇下咯喎。點知啲光又向前行喎。咁即係言下之意，就叫佢行啦。咁須達多都有慧根嘅，就跟住啲光行咯喎。咁行，夜晚啫，但係佢有光啊嘛。原來行咧就原來去咗竹林精舍，因為佛陀而家喺王舍城啊嘛，就有啲長者同佢起咗個精舍，叫做竹林精舍，即係佛陀係喺嗰度住嘅，同埋佢啲弟子就起咗個大精舍，就喺王舍城。咁須達多入到去睇見，哇！呢個精舍咁靚咁清淨，同埋佢啲大弟子即係喺度住嘅，咁啊更加想開口見到佛陀之後咧，就同佢講，即係咁樣。咁於是乎咧，啲光引到佢真係見到佛陀啦。佛陀亦都話俾佢聽，我知道你嘅心意啦。我會答應你嘅，去舍衛國說法，即係咁樣。哇，須達多梗係開心啦，即刻答應。嘿，我都要揾笪地方好好地去供養佛陀，起一個大精舍好似呢度咁樣就要安置佛陀同埋啲大弟子，即係答應佛陀會咁做，然之後起好啦，就翻嚟親自邀請佛陀過去舍衛國說法安置好啲僧團就可以起程。咁佛陀知道啦，佢須達多亦都答應，於是乎佛陀就吩咐舍利弗佢最大弟子大弟子舍利弗就叫舍利弗咧，你先去舍衛國，跟住須達多去做咩啊？就準備揾地咯，先係要揾地啊嘛，揾笪地方，然之後就點樣起起幾多棟，你全部去策劃。咁舍利弗好似係建築師咁啊，真係仲以前啲人乜都做噶，而且佢啲阿羅漢證到境界，梗乜都得啦，係咪？咁於是乎舍利弗咧就跟住須達多咧就翻去舍衛國啦，就去開始去揾地咁我哋下邊就講到點樣去揾到呢笪地方啦。下一張 slide。須達多長者覓地建精舍，找來找去揾極都揾唔到，結果就揾到祇陀就係國王個太子波斯匿王個太子啊嘛，佢個花園喎。佢花園梗係靚啦，太子個花園又大又靚，樹又靚，草又靚，咁啊想買咯，同阿祇陀話：喂，賣俾我啦！祇陀唔肯買喎，唔肯賣即係唔肯賣，點都唔肯賣。咁唔肯賣咧，須達多就話俾佢聽啦：我買嚟唔係自己
享用啊，享用你而家享緊用啦，唔通我買嚟又再享用？我係想建一個精舍俾佛陀啊，俾釋迦牟尼佛。哇！指陀梗聽過啦，咁大個名，而且佢係上流嘅，係波斯匿王成日都會即係知道嘅，所以就知道啦，所以就賣啦，肯好好。不過呢，你要用黃金將我花園所有綠色嘅冚住佢，變成黃色，OK，即係綠草如茵，變成黃金鋪地，咁我就賣俾你啦，OK，咁呢個花園就係你嘅。咁知道咁樣講呢，其實佢就唔知道須達多真係咁有錢，佢諗住哇，實唔難到你好難買到啦。點知隔咗幾日，須達多真係一車一車黃金咁就衝過嚟，將啲土地冚唪唥鋪到真係滿晒啦，變成黃金一片啦。咁你唔仲唔買？你話嘅噃，OK？咁啊，指導冇辦法喎，咁樣搞法啊，真係要賣咯喎。咁但係指導仲係講啊，佢講咩咧？嗱，我哋睇下下一張 slide 啊，睇下指導講咩嘢。佢就話啦，即係有啲好似走法律啦咁啦。本來你係賣噶啦，乜你話鋪滿就賣啊嘛。而家佢就話，嘿，你啲黃金鋪唔到我棵樹喎，我棵樹仲係綠色喎。佢話將綠色鋪晒佢，咁你樹又冇可能鋪到噶嘛？佢話咁啦咁啦，呢棵樹都係我嘅，我賣個花園俾你啫，但係啲樹唔賣俾你。但係如果你起個花園個名咧，有我個名咧，咁就算啦，啲樹木都係你啦，唔使你鋪黃金啦，即係咁，即係佢要攞翻個名。咁從此咧就將呢個花園個名咧，本來應該係給孤獨花園咁樣講啦嚇，佢個別名叫做給孤獨。咁啊，結果就要加阿波斯匿皇太子個名叫做子樹啦，所以由從此咧就有兩個人名喺度，佛在舍衛國，子樹給孤獨園，即係子樹係指陀嚇佢太子個名，同埋給孤獨就係須達多個別名嚇佢大慈悲，所以叫做給孤獨園。咁所以咧，淨係講呢三句咧，已經講咗好長。咁今日咧，大家都知道呢個由來啦，亦都知道一時點解同埋咧開始係點解如是我聞此樹給孤獨園嘅由來啊。咁今日我哋講嘅咧就講到呢度講經就下一次我哋再繼續就舉幾句經文咁慢慢解落去，OK？咁而家咧就請大家收起個心，我哋就好好稱念淨土法願文啊。一心归命，地来日。
請各位坐舒服，放鬆自己啦。咁樣我哋一方面呢觀想阿彌陀佛，希望用佛嘅慈悲祝福所有人，無論公無論仇，大家呢有福有慧。
众生
奇迹。一陣間我哋起身回向，咁樣回向嘅時候，請各位呢記一記我哋佛教講嘅四種精進。個四種精進呢，都係我哋發心修行嘅時候，我哋用心嘅一種方法。所謂四精進啊，四精勤。第一係以生我令消除，已生嘅我事，希望佢快啲消除；未生我令不生，未開始生起嘅我事，希望佢唔好生起。咁後邊呢兩句係已生嘅善令增長，已經生起嚟嘅好事，希望佢即刻持續增加增長。未生善令生，未生嘅善事，希望呢佢可以快啲生出嚟。所以呢四句呢係非常之好。已生我令消除，未生我令不生，已生善令增長，未生嘅善令生。好。可
祝福大家身體健康，增富增榮。我哋好多謝弘義法師用音頻帶領我哋誠心稱念南無阿彌陀佛嘅聖號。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咧係將呢個討論佛法同埋念佛嘅功德回向俾世界和平天災停息，同埋一啲師兄師姐唔舒服嘅陳延淑、何成智、溫麗華、陳百成、陳慧儀願佢哋身心康泰，四大協調，病情消退。仲有兩位咧漏咗喎，叫做 Lily 鐘同埋 Lisa Low 快啲病痛消除行得企得食得瞓得走得，萬事得 OK。咁咧呢個係我哋嘅功德回向俾佢哋嘅，仲有回向一啲往生嘅 Douglas Dickin、Salina Akula、羅曉明、林寶同埋香港大埔宏福花園7棟大廈5級大火往生嘅，都希望佢哋能夠往生西方極樂世界，蓮品高升。咁仲有特別係大火受傷嘅入醫院嘅妻離子散嘅，希望佢哋快快恢復出院家庭團聚咁與此同時咧，亦都回向俾在座各位嘅，祝大家六時吉祥，身體健康咁而家我哋一齊合掌發四弘大願同埋總回向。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法門無量誓願學，佛道無上誓願成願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上報四重恩，下濟三途苦。若有見聞者，悉發菩提心，盡此一報身，同生極樂國。請大家放掌。咁今日呢個粵語佛學講座咧，就到呢度結束啦。咁結束之後咧，一陣間我會同大家報告一下呢個春節茶敘咁我哋首先結束咗呢個粵語佛學講座先祝大家週末愉快多多稱念南無阿彌陀佛。就1月24號先再見你哋